我哋夜晚就走咗出去大教堂嗰度啦，就終於冇落雨啦。咁然後我哋可以好安靜地坐喺一個冇乜人嘅廣場嗰度，我哋好安靜地坐咗喺嗰度，大概半個鐘9個字。然之後呢，我就問佢你覺得你自己之後會唔會掛住呢一度？然後我哋講起喺 Lyon 嘅嗰個大教堂，其實只不過係2個禮拜之前嘅事，其實已經唔係好記得嗰個模樣係點樣。咁所以對於我哋眼前嘅大教堂，其實可能好快我哋都會淡忘咗嗰一個嘅印象，嗰一個嘅畫面。咁但係 Tora 就話啦，即係好似 Lyon 個大教堂咁樣，好快嗰個印象係會淡化，咁但係嗰個情緒會留低。佢講嗰句説話就係I never forget my emotions。Okay, your Okay, turn. the last one. My name is Omen, and I'm from Hong Kong. So I'm going to keep this short because I'm sure everybody's waiting and stuffing. I'm doing the Camino Francés. I'm going to do it hopefully all the way to Compostela. So my reason for doing this is because I haven't been traveling for the last 3 years because I was actually in prison. So if you know something about Hong Kong, in 2019 we had a... Oh my god. So that's So my sorry. that's my story, and so this is my first trip back, and I wanted to do something symbolic, and also give myself some space and time to think about my future and the things that I want to do. It's nice to come here for the symbol. Yeah, I actually read about it when I was in prison. Próxima estación, Guadalajara Lleves. Prohibido cruzar las vías. 好，呢個旅程嘅第一個錄音，本身淨係由香港飛過嚟馬德里用咗14個鐘，再搭咗4-5個鐘頭火車，咁就由馬德里啦去到一個叫做 Pamplona 嘅一個城市。¿En Spanish? Un poco. La llave, Sí, las llaves. la puerta principal, Sí. no abre desde la puerta, no, sino que hay un cajoncito en la parte izquierda, meten las llaves ahí. ¿Sales cuándo? ¿Mañana? ¿Sabes cuándo? Mariana 9. 9. Perfecto. 今日就正式係 day 0啦，然之後今朝咧就會搭呢個10點鐘嘅車，咁就過去法國嗰一邊。咁因為朝聖之路嘅起點咧就喺法國嘅呢個 Saint Jean de Paillet。好，咁今日咧係day 1啦，咁
我就喺呢個法國嘅郊外啊。咁今朝就由呢一個朝聖之路嘅起點啦，即係好多人都會揀佢做起點嘅呢個地方聖 John 嘅 Pied de Port 咧嗰度出發。然後今日咧嘅目標咧就係去到 Orison。咁第一日咧，我淨係安排咗行10公里左右啦。咁啊，試一試水溫啦。一開頭有一個慢啲嘅開始啦。我強烈感受到嘅係長時間嘅忍耐、內心嘅煎熬同自我質疑。到底我喺度追求啲乜嘢？我想活出一個點樣嘅人生？喺呢種停滯不前、時間靜止嘅狀態底下，我感到自己對於好多事情都變得不確定。呢一年間，個世界或者發生咗好多嘢，但係喺我個人嘅層面，嗰度感覺相當空洞。我既沒有踏前，亦都冇變得比以前確定未來，只係天空變得灰蒙，河水變得更深。有一個說法係，一個不知未來為何物嘅人無法判斷現在。同樣地，一個不知現在為何物嘅人又如何去訴說未來？其實呢一段旅程呢，好多時候我哋遇到一啲同樣係行 Camino 嘅朋友呢，大家都會問對方呢，點解你會行今次嘅呢一個朝聖之路？咁每個人都會有佢自己唔同嘅答案啦。有一對美國嘅母女咧，幾得意嘅。佢哋行呢一次嘅 Camino 咧，係因為個女咧50歲生日啦，咁就同佢阿媽咧就講起有啲乜嘢想做。原來佢阿媽咧一直以嚟都想行呢一個朝聖之路嘅，係講緊由佢10幾歲嘅時候咧已經嗰時讀咗一啲嘅文章啦，認識咗呢個朝聖之路。咁然後咧，佢就突然之間諗翻起呢樣嘢，就喺佢79歲嘅時候咧，就決定去真係行呢一個朝聖之路啦。咁今日咧，我依家就係由 Orison 嗰度出發啦。然之後咧，晏少少咧就會由呢個法國嘅郊外，咁啊經過一道閘咧，就會去到呢個西班牙嘅郊外啦。係啦，接下落嚟1個月嘅路段咧，都會喺西班牙嗰度進行嘅。依家出返嚟差唔多3個月，其實個感覺咧係有少少即係 surreal 嘅。我發覺自己其實喺呢3個月入邊咧，我係冇乜花時間去回望返過去3年所發生嘅一切。即係我一出嚟之後，我就已經好kind of 強迫自己去忘記過去嘅事情，應該係好怕一接觸翻裏邊嘅嘢咧，就會 trigger 到嗰一種 PTSD， 同埋亦都係我諗有其中一部分係都唔知講嚟做乜。
即係一方面要去講呢件事就會顯得好敏感，就算我用一種我以為可以嘅方式去講呢件事，咁但係原來都係敏感嘅，即係有機會係咁樣噶嘛。但係最後我決定嘅就係，即係第一我要 be true to myself， 呢個係最重要嘅一件事。咁之後嘅嘢就之後再算啦。當然好多現實嘅障礙呢，就仍然會有嘅。咁但係我覺得可以試下嘅，即係某個程度嚟講，現實歸現實。咁但係我可唔可以為自己創造到一小片嘅土壤，係俾自己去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呢？即係希望我能夠做到。我想講呢，因為我行錯路嘅關係呢，咁正常嗰段路呢，就應該係有個閘口嘅，喺呢個法國去西班牙之間，即係 suppose 係前面呢有一個分叉口，我應該要靠右，但我就靠咗左。咁但係呢，我又行咗一段路呢，我先發覺，我由嗰度掗到上嚟，即係呢相機呢睇落呢就唔係好斜，但係好鬼死斜。咁樣睇大家會清晰啲。係啦，原本呢就應該跟住呢條綠色線去嘅，咁但係我就去咗呢邊，咁所以呢，我就喺呢度呢橫跨咗呢一座山，就行返嚟原本呢條路。咁嗰個法國同西班牙嘅交界點呢，原本嗰條路呢就應該喺呢一個位嘅。咁但係呢，我呢度呢一cut過嚟呢，就係前邊呢一個位，咁所以我已經錯過咗啦。咁如果大家有機會嚟嘅話呢，咁就帶我去睇返到底正常嗰段路徑，法國橫跨去西班牙係乜嘢嘅風景啦。法國、西班牙、法國、西班牙。The coffee cup is sitting cold, the morning light is turning gold, and I'm standing here with my head in my hand. 我終於呢行返嚟我原本應該要行嘅呢一段路啦。最緊要呢就係認住呢一啲柱，咁就一定唔會行錯。 So hold me close before I go, the miles will come, the wind will blow, but my heart is staying right here by your side. 雖然話今日只係第二日啦，但係有個少少嘅感悟呢，就係其實好多呢啲沿途遇見嘅一啲人啦，通常我哋道別嘅時候呢，都會話see you down the road， 但係其實都未必一定可以喺接下嚟嘅路途嗰度遇到佢哋。Buen camino。Thank you。因為首先其實即係大家嘅速度未必一樣啦，咁二嚟呢，大家嘅呢個落腳點呢都會好唔同。因為沿途呢都其實係有唔同一啲大鎮啊、小鎮啊咁樣嘅。法國嗰邊係馬，然之後西班牙呢邊係牛，勁 cliche 咯。 Yeah, kiss me once for luck today. I'm heading out into the highway, but I promise, darling, it's not a long goodbye. It's not a long goodbye. And when the nights get dark and deep, you are drifting off to sleep. Just listen to the wind outside the door. No, I'm coming back for more. 啱啱呢就經過咗呢一個 Roncesvalles， 就係距離我哋嘅起點啦 Saint Jean de Pied-de-Port 之後呢，咁啊其中一個好多人會留喺度嘅一個地方，咁啊入咗去佢嗰間嘅教堂度睇啦。咁但係呢，今日我哋就唔留喺度，而係再行多大概5公里度去到下一個嘅小鎮嗰度。
依家行到嚟呢個位呢，其實都係2點鐘咁上下，咁所以我可以行多1-2個鐘頭去到下一個嘅點。啲小鎮比起啲大啲嘅灘呢，咁可能會少啲嘢嘅，咁但係都冇乜所謂，係啦，最緊要有個地方瞓，有啲簡單嘅嘢食，咁其實就好足夠噶啦。勁搞笑，啱啱撞到2個之前識嘅人啦，一個叫 Antonio， 一個叫 Davin。然之後大家講開，今日諗住行到邊度啊？今晚瞓邊啊？跟住咧無獨有偶咧，大家今晚咧都係 book 咗單人房嘅，係啦。咁大家講開咧，就覺得哇頭嗰幾晚都係瞓 hostel 啊。跟住又有鼻鼾聲啊，俾人嘈醒啊，跟住卡啦咧，咁就所以覺得今晚咧要 book 翻間單人房去住下，即係始終喺呢啲 hostel 啊，或者佢哋叫即係庇護所裏邊咧，其實老實講唔係話好差㗎咋，啲 condition， 啲床係有床褥啊，然之後有熱水涼啊，其實又唔算好污糟啊，咁樣其實係 OK 嘅，但係你始終都係同可能另外10個人一齊瞓。咁大家會有唔同嘅時間啊，起身嘅時間啊，同埋最大問題一定會有人扯鼻鼾啊嘛。今日 book 咗嘅呢一間房，大家見到係完全係成間酒店房咁樣啦。而今晚呢度嘅價錢係69歐元嘅。係啊，咁對比起上嚟咧，尋晚嗰個 Albergue 咧嘅價錢只不過係18歐元，即係呢度係幾多倍啊？差唔多成4倍嘅價錢。即係雖然地獄啲咁講，過去幾年我都理論上係好適應呢一種10幾20個人瞓喺同一間房嘅感覺嘅，咁但係原來有啲嘢係真係〜都唔係話咁容易適應，即係希望之後我可以瞓多啲 Albergue， 或者係瞓多幾晚 Albergue 先至 book 1晚酒店啦。即係咁嘅安排係最理想嘅，同埋感覺上冇咁 spoil。尋晚就瞓咗非常舒適嘅一晚，69歐啊，大佬！有啲年長啲嘅，可能行咗好多次 Camino 嘅人咧，都同我講話：僆仔你睇路啊！你即係依家嘅 Camino 咧，會有好多唔同嘅地方係去掠你水咁樣嘅，即係講到係咁樣啦。即係同埋佢表示其實你咁快就已經去住酒店咧，你應該留翻，可能去到第2個禮拜先至住酒店。同埋佢話即係 Camino 嗰個體驗咧，好大部分係嚟自於你去瞓呢啲嘅 Albergue， 然之後同唔同嘅人去交流。咁所以話呢一點就一定要記住咯。Then it just follows. That is so good. Yeah, like if I want him to come back, so I just Oh, and you just put your hands. yeah, yes, and it can be in front of me. 頭先呢一對咧係一對以色列嘅父子，咁我哋係好似係第2日嗰時認識嘅。咁啊頭先行過就見到佢哋坐咗喺河邊度野餐緊。咁個仔咧就叫做Jonathan， 咁佢爸爸咧就陪佢行一段路啦，行到去 Pamplona， 然之後就會翻屋企啦。咁然之後咧阿仔咧就會繼續行埋。咁其實阿仔咧之前已經行過一次啦，咁但係就冇行晒，咁所以今次就想去行埋未行嘅路啦，咁樣。
Arabic, you can say Akhla. Akna Kifa. You say Akhla Gever. And it means best guy. Okay. Good guy. Now it's on my phone. 即係 Camino 其中一樣最神奇嘅嘢就係呢啲人同人之間嘅交流。即係雖然聽落好似好老土，但係其實點樣講呢？就係唔一定個個都啱傾嘅，即係亦都會有啲人係令到你覺得好想快啲走啊，唔想同佢傾偈啊，即係會有呢啲咁嘅人喺度嘅。即係例如尋日啦，我同咗一個嚟自德國嘅60幾歲嘅一個男人行咗一段路啦一齊，跟住我已經開始有啲覺得唔對路，係因為佢一講起女人嗰個態度，即係言語之間你聽到佢對於女性係好唔尊重，所以即係並唔係話嚟到 Camino 嘅路上咧就一定係全部都會遇到好人，其實唔係，一樣係會有各式各樣嘅人啦，唔一定個個都啱傾啦，會有奇怪嘅人啦，會有價值觀唔對路嘅人啦，咁所以某程度先會令到你好珍惜一啲啱傾嘅人，好似啱啱呢對嚟自以色列嘅父子阿 Jonathan 同佢老豆。我想講，今日喺 Pamplona 之前嘅嗰個小鎮嗰度咧，就見到有間 kebab， 跟住就走咗入去啦。咁啊心諗正啊，終於有啲 comfort food 可以食。點知食完之後咧，依家屙到 blackjack， 仆街！依家見到啲 kebab 嘅鋪頭都有啲驚。尋晚有一樣好尷尬嘅嘢就係我 feel 到扯鼻鼾嗰個係我啊！即係有幾次咧，我都俾自己嘅鼻鼾聲嘈醒咗。咁但係即係你知，除咗打側瞓之外咧，即係扯鼻鼾其實都即係冇咩嘢可以做到。尤其是係可能行路行得好攰啊，再加上尋日肚屙嘅情況下咧，即係成個身體狀態都唔係幾好。跟住自己心入邊又會好驚打擾到人啦咁樣。咁咧話說依家嚟到第5日，而到達 Pamplona 咧就代表其實係行咗大概1/10左右嚟啦。咁然後今日嚟到第5日啦，咁所以今日咧就決定去嘗試行多啲嘅路程。咁因為都用咗幾日嘅時間，俾自己嘅身體去適應啊，去 warm up 咁樣。咁所以就我諗係時候去試下到底可唔可以行遠啲嘅路程。咁今日會行幾遠呢？就希望大概行30左右嘅。咁依家係朝頭早嘅9點半鐘，咁我行咗2個鐘頭啦。我大概依家嘅時速都係每小時4公里咁上下啦。咁所以如果行30公里就大概行8個鐘。係啦，咁其實 OK 嘅諗落，即係我假設如果我朝頭早8點開始行，咁如果行8個鐘，咁我當有埋 lunch 加多半個鐘上去，咁其實都係下午嘅可能5點鐘左右就會去到休息嘅地方。如果行到30嘅話，咁可能我之後都可以 keep 住每日行30，甚至乎35、40。我覺得有一種滿足感係嚟自於知道自己係挑戰緊自己嘅極限，即係雖然係行到上氣唔接下氣，行到好熱曬到好燶，但係有一種自由自在嘅感覺。嗰種自由就係呢樣嘢係我自己決定去做咯。即係包括係嚟呢一個朝聖之路，包括係今日去行30公里，去 stay 喺邊一間嘅 albergue，去
同啲乜嘢人做朋友，去避免啲乜嘢人，其實全部都係我自己嘅選擇。而呢個就係我呢一刻心情好愉快嘅原因，就係因為我意識到呢個 moment 嘅我係自由嘅。判刑前1個星期，我睇完阿莫爾托歐斯嘅《莫斯科紳士》，係我喺獄中讀完嘅第一部長篇小說。故事講述一名帝俄時期嘅青年貴族亞歷山大羅斯托夫伯爵，喺蘇共成立之後，被軟禁喺莫斯科嘅大都會飯店。伯爵嘅人生格言為：一個人倘若無法掌控自己的處境，就會被該處境掌控。伯爵嘅老派魅力，淨係話俾我聽，無論人喺咩嘅境地，依舊能真誠務實地過日子，亦都會好似伯爵咁揾到生存落去嘅意義。儘管時間從來唔喺我哋呢一邊，我哋仍然能夠以充實嘅生活同自由嘅心靈對抗荒謬。呢度4個字，鳥不生蛋。呢個周圍咧完全一個人都冇嘅。話說咧，行過咗呢個 Puente La Lina 之後咧，就一個人都冇再見到啦。因為所有人咧今晚都係停留喺呢一個 Puente La Lina 呢一個大少少嘅鎮嗰度啦。因為嗰個鎮咧就有多啲嘅住宿啊、餐廳啊、巴啊等等啦，咁所以所有人都停留喺嗰度嘅時候呢，咁因為我就會行遠少少啦，咁但係咁樣呢都有咁樣嘅好處，因為係非常之寧靜啦，咁同日頭嘅氣氛好唔同。尋晚咧就認識咗一個吉他他老伯，咁佢係咧攞住一個用 oven tray 整出嚟嘅一個吉他，去一齊行 Camino 嘅。咁然後尋晚咧，大家食完飯啦，喺個天台度唱下歌、飲下酒嘅時候咧，有個對話我係好深刻嘅。咁話說咧，有個西班牙嘅女士就問呢個吉他他老伯：點解你會嚟行 Camino 嘅？咁啊，吉他他老伯就話：冇啊，咁想嚟行咪嚟行咯。跟住個西班牙嘅女士佢唔信佢啦，繼續追問：我唔信你冇喎，一定有原因嘅，你唔肯講嘅啫。跟住吉他他老伯就話：唔係啊，我真係想嚟行路，想嚟睇下風景，飲下酒，唱下歌，就係咁簡單。跟住個西班牙女士咧就繼續唔信㗎，繼續追問，即係你一定係有原因嘅咁樣。跟住嗰個對話就咁樣重複來回咗幾遍。跟住我就喺度諗，係咯，即係點解我哋成日覺得要賦予一啲嘅意義俾嗰件事，佢先至係有所謂嘅意義嘅呢？即係點解唔可以係嗰件事嘅本身就係一種嘅意義呢？即係你行山其實可能本身嘅沿途風景已經好靚啦，或者行路本身都可以係好開心嘅一件事。係唔係一定要下下賴到去自我探索、自我追求呢一啲咁大嘅嘢，先至叫做係有意義呢？Es compañero. Best friend. and to walk with somebody for 2 months, it's not like, even if it's the best friend, 2 months is too long. No, it's better a guitar. But at least when it's a person, the person does the walking for themselves, whereas your guitar needs to be carried. Yeah. 我身後邊呢，
就喺呢個咧離開咗 Estella 嘅路上咧，就隔幾公里左右咧，就會嚟到呢一個 Fuente del Pino， 即係 Fountain of Wine， 就係呢個你扭開個水龍頭咧，唔係出水而係出紅酒嘅一個地方。佢就其實係喺正一間嘅釀酒廠嘅後邊，咁就係喺呢一個朝聖之路嘅路上咧，其中一個好著名嘅景點係啦。早幾日咧，我都聽到好多同行嘅一啲人咧講起呢一個地方，咁依家終於行到嚟呢度啦。即係聽講咧，佢係每日朝頭早咧會 refill 嘅，咁嗰一日俾人斟晒話咧就冇噶啦。咁但係咧，因為我依家呢段時間就唔算係 peak season 啦，咁所以我依家其實係1-2點鐘嚟到咧，都仲有好多紅酒剩嘅，飲幾多斟幾多啦，同埋都唔好斟太多，因為要留翻俾其他嘅人。I'd like to get up to 40 kilometers a day. You know, not every day, but at least a few times. try it like a few Yeah, especially when it cools off and it's like we're in the flatlands. Yeah. I definitely will try to do that. I want to try it like at least once. Yeah, because anyway. 21 kilometers a day is just not really. Yeah. That's too easy. I guess because one time I did this Camino and I was walking with these 3 other people the whole time, and they were all older than me. They were all in their 60s, or one of them was 73, but they walked so long distances. Wow. The guy was super, always challenging himself, so I got into that. That's we amazing. did 41 kilometers, and I'm gonna give it a try. I think the hard part though is from 2 p.m. to 6 p.m. or something. It's so hot and sunny, yeah. and there were no trees. And actually walking in the evening is so good. Oh yeah. Yeah. 我想講，尋晚間 hostel 成間房得個4個人，連埋我啊，但係有2個係扯鼻鼾嘅。Oh my god！ 跟住到半夜嘅時候咧，今次我醒目啊，我攞咗對 AirPod 出嚟，但係咧就唔係聽音樂，因為我聽音樂係瞓唔到覺嘅。咁我就上咗 Spotify 度 search 呢個 anti-snoring， 跟住咧就俾咗一啲咧嗰啲車聲啊、雨聲啊嗰啲white noise 嘅嘢我。咁啊，又效果係出乎意料地 OK 喎，又，但係成件事咧搞到自己有啲好似嗰啲劇入邊咧喺橋底嗰啲屋咁樣咧，成晚就喺嗰啲車聲嗰度度過。由我尋晚瞓嘅地方啦，然之後去下一個點咧，Los Arcos 嘅呢段路咧，係整10幾公里咧，係咩都冇嘅，係冇水啦，冇瓦遮頭啦。最大問題就係嗰個風景咧，喺呢10幾公里咧，都好似冇乜點變咁嘅，即係兩邊都係一模一樣嘅麥田。即係無論尋日定係今日咧，其實我沿途行嘅路上咧，我都見唔到其他嘅朝聖者，即係可以話近乎係一個都冇嘅。咁我諗好大部分原因咧，係因為即係我自己揀嘅呢啲停留嘅點同佢哋唔同啦。大部分人咧都係跟住可能官方嘅嗰個 guide， 咁佢就係可能喺一啲稍為大啲嘅城鎮嗰度落腳。咁然後咧我就有啲唔同，我就係落腳落咗喺城鎮 A 同 B 中間，變相係可能有一班人喺我後邊嘅城鎮開始行，有另一班人咧就喺我前邊嘅城鎮開始行。一個人行係可以話係寧靜啲，但係都非常之悶。即係人就係咁噶啦，即係一個人嘅時候就想有伴，但係太多人嘅時候咧又會想一個人。啱啱經過咗一個地方咧，係放咗好多嘅
紀念碑啦，一啲紀念嘅文字同相喺度嘅。其實沿途以嚟呢，間言中都會見到一啲嘅紀念碑啦，有啲可能係曾經嘅朝聖者啦，亦都有啲係可能佢哋嘅朋友、屋企人紀念佢哋而去行呢一段嘅朝聖之路。所以其實喺呢一段路上係唔同嘅人會有唔同嘅原因去行上呢一段路，有啲可能係為咗去放低一啲嘅嘢，有啲人可能係為咗去尋找一啲嘅答案。So good. And look at that dog as well. We did 5 summers in the mountains, 4 with cows, 1 with sheep, 3 months non-stop. 好啦，啱啱咧就到咗呢個 Torres del Rio。So far 今日其實已經行咗20公里㗎啦，然之後咧就要迎嚟一個即係需要決定嘅時刻啦。What's the name of the snoring? The Spanish guy? I don't know. Because I want to enter every albergues and ask it, is he? He's not staying here. No? Okay. To be honest. I was gonna ask you where he was going because I didn't know. 咁原本咧我就打算咧繼續行到去下一個嘅城鎮，咁就係再行多10公里，就叫做 Biana 嘅。咁依家咧就諗緊好唔好雄心壯志啲，就去完 Biana 之後咧，再行多10公里，就會去到繼呢個 Pamplona 之後嘅下一個大城市，就叫做 Logroño。所以暫時嘅計劃咁樣咯。咁但係其實我唔知自己行唔行到咁耐嘅，即係都幾得意啊！喺呢個 Camino 嘅路上係，即係尋日我都係 plan 緊行30公里，結果講下咧，就因為一個扯鼻鼾嘅西班牙阿叔決定行40公里。今日都唔係咩人都撞唔到嘅，今日都撞到一個意大利人，咁啊佢行得都幾快啊！真係今日只不過係佢嘅第5日。咁話說咧，今日嗰個意大利人咧就同我講咧，話佢行到去Compostela 定係 Santiago 嘅時候咧，佢會想再行多100公里，去到一個叫做 Finisterre 嘅海邊嘅城市。咁佢就即係想咁樣做啦，就覺得即係一嚟嗰個係一個好靚嘅城市，咁二嚟成件事嗰個滿足感、個圓滿嘅感覺，可能會即係佢覺得咁樣會更加正。跟住聽完之後咧，我都覺得有啲心喐喎。咁同埋佢同我講咧，點解呢個朝聖之路會用貝殼作為一個象徵咧？其實原本咧，你係 suppose 去到 Finisterre 嗰度嘅嗰個海邊嗰度去執起一個貝殼，作為係完成朝聖之路嘅象徵嘅。即係雖然依家只不過係第7日啦，即係莫講話Finisterre，即係就連抵唔抵達到 Compostela 呢個終點咧，其實都即係可以有好多嘅變數。Cada paso es una victoria， 每一步都係一個勝利。仆街！我依家完全走唔到出去，個門鎖壞咗，跟住我依家就喺度等緊人嚟求救。咁尋日嘅呢個 rest day 咧，咁就真係，終於可以晏起身啦，10點幾先起身啦。跟住落去行咗一轉，食嗰啲 pastry， 飲咖啡，周圍行下影下相，咁其實都幾 relax 嘅。咁然後去到夜晚嘅時候咧，就等之前嗰啲嘅同伴啊嚟到之後咧，就一齊去跑呢啲嘅 Pintos Bar。特別係喺 Logroño 呢度咧，嗰啲 Pintos 係非常之出名。咁佢哋每一間店咧都會有佢哋自己嘅色力場，嗌杯嘢飲，嗌一個 Pintos， 食完就跑下一間。
Buen camino. Thank you, gracias。喺呢個朝聖之路嘅路上呢，即係各個嘅朝聖者啊，或者一啲當地嘅居民，見到我哋呢一班朝聖者呢，都會同我哋講 Buen camino。咁喺西班牙文 Buen 就係 good，camino 就係 walk。咁所以好 literally translate 就係 good walk 咁解。我喺度諗，即係如果人生係一場嘅旅途嘅話，咁 Buen camino 嗰個意思就係提醒我哋喺人生嘅呢一個旅途裏邊，要好好去享受，去行每一步路。話說琴晚紐約嘅嗰個叔叔咧，同我分享咗個故仔。佢就話幾年前咧，佢有個50幾歲嘅朋友不幸過身，咁佢一直都放唔低呢一件事，直至到咧佢之前去咗 Finisterre 啦，即係我之前話想去嘅嗰個世界盡頭嘅嗰個地方。佢望住嗰一片嘅海洋，佢望住嗰一啲嘅石頭，啲海浪拍打落去嘅時候，佢聽到有把聲同佢講話：喂老友，我過得好好，你唔使擔心我。然之後佢就終於可以釋懷。咁琴晚大家飲住杯紅酒喺度吹水嘅時候呢，我都突然俾佢搞到有啲眼濕濕。今朝咧就發咗一個好可怕嘅夢境。咁個夢境裏邊咧就係我唔知係犯咗啲乜嘢事啦，咁就要入去坐。咁然後就即係好似啲荷里活片咧，有一輪嘅追追逐逐啊咁樣啦。跟住我係寧願去死都唔去坐嘅。然後喺個夢境入邊，我就真係一下跨欄咁樣就跳咗落街，即係完全係跳樓嘅 POV 嚟嘅。咁然後就真係望住個地下啦，然之後扎咗落去啦，然之後再隔2秒我先真係扎醒，然後扎醒嗰下超驚，因為即係喺夢境入邊死亡係即係唔知會唔會喺真實嗰度都死亡噶嘛，同埋係夜媽媽扎醒咗嗰下，亦都係即係感覺係好無助。即係如果根據呢個弗洛伊德嘅講法啊，呢個夢境就係潛意識啦。咁潛意識嘅入邊一啲嘅諗法或者一啲嘅 insecurities 就會透過你嘅夢境反映出嚟嘅。咁啊，即係我諗我出翻嚟之後呢2-3個月咧，我都冇好認真去梳理翻過去嘅日子，係有少少去逃避嗰件嘅事情啦。即係發咗尋晚個夢係咯，令我 realize 到有啲嘢係未解決嘅。Ya no me alcanza, se ha vuelto eterno este dolor vacío que rompe en 1000 pedazos mi esperanza. Miro el reloj, sus manecillas lentas arrastran el peso de mi soledad. Entre recuerdos y viejas tormentas busco un refugio en la oscuridad。人係現實嘅動物，無論人被拋下到乜嘢嘅地方去，總係會設法適應。畢竟日子都係要過，人嘅心理設有自我防護機制，我哋會根據現實嘅客觀條件進行自我期望修正，令到生活嘅負面感受得以淡化。簡單嚟講，越早接受眼前嘅現實，咁就越早脫離情緒低谷。
呢樣嘢要仰賴於人與生俱來嘅適應力。呢項強大嘅生存本能，令到人類有能力存活於嚴苛嘅外在環境。心理上亦都係，痛苦同悲傷會隨時日緩解。某程度嚟講，亦即係啲人成日講嘅時間會治愈一切。但係時間係咪真係會治愈一切？去除浪漫化嘅糖衣，或者治愈同壓抑只係一線之差。喺名為適應力嘅陰影底下，被壓抑下去嘅，會唔會有啲乜嘢重要嘅嘢，從而使人失去原來嘅面貌？而我哋又能唔能夠意識到呢一啲嘅變化，作出警惕？Es el tiempo un doctor o un verdugo que mata lento lo que fue pasión. Estoy cansado de este amargo yugo de preguntar si existe curación。話說呢幾日呢，即係由 LeGrand 開始咧，我都係同一班人一齊玩嘅。呢班人裏邊有韓國人啦，有中國人啦，有意大利人啦，亦都有美國人嘅。咁啊，日頭行路嘅時候咧，都係一個人行嘅。咁但係就大家會約定好，今日行到邊個位咁樣。咁去到夜晚其實有個盤一齊煮下飯啊，咁樣係幾好嘅一回事嚟嘅。其實一開頭咧，我都仲喺度扭扭擰擰嘅，即係當佢哋問我，下一站你諗住去邊啊？咁我有幾次我都話，我想試下行多啲喎咁樣。咁但係諗下就其實即係雖然話嚟到呢度唔係話一定要認識新嘅朋友，即係呢個亦都唔係我嚟 Camino 嘅目的。咁但係嗰個韓國男仔就有個講法幾好嘅，佢就話即係如果你唔用至少可能幾日甚至乎1個禮拜嘅時間去同佢去做朋友嘅話，咁其實大家嘅友誼即係連一個好基本嘅水平都未必去到，咁可能去到到時候目的地，咁嗰份感動呢，即係同人哋分享又好咩都好咧，咁就會唔一樣嘅。咁同埋我都覺得有樣嘢都講得幾啱嘅，即係其實又唔使真係咁執着於行得太快，或者成件事太過有目標性，即係 open mind 啲，有多啲可能性，就可能更加好。Ponios del camino。生まれた星の元が違くたって偶然と夏の魔法とやらの力で僕のものになるわけないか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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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今日係第15日。咁不知不覺咧已經行咗半個月啦，咁依家大概係行咗300公里咁上下。咁今日咧會同一個新嘅日本嘅朋友仔叫做 Toa 一齊去行32公里嘅。話說Toa 呢個人啦，咁我同佢咧係喺離開 Burgos 之後嘅第一日咧嗰度認識嘅。咁我行下嘅時候咧，咁佢就將我叫停咗啦。咁之後佢就問我喺邊度嚟，跟住我就同佢講係香港嚟。
然之後佢就話去日本啊之類啊嗰啲，然之後就大家一齊行咗一程路，咁然後大家發覺係幾好傾嘅時候咧，咁就繼續一齊行落去啦。還有早上好，早上好，我是永遠啊。今天是我的12天，我在學習中文，我會去台灣12月，所以我在學習國語。佢會去台灣工作假期。工作假期。It's Cantonese, yes, working holiday. 我記得第一日識嘅時候咧，大家行下嘅時候咧，佢就講咗句咧，就話我好似佢阿哥咁樣。咁我就嗰刻咧就即係不以為然嘅，咁心諗都可能係即係 OK， 人有相似啊，咩都好咁。咁然後咧去到唔記得第2晚、第3晚落巴飲酒嘅時候咧，咁佢就俾咗佢阿哥幅相我睇。的而且確咧，真係有幾分相似嘅。咁但係個故事咧就原來唔係咁簡單嘅，係因為佢阿哥咧喺5年前咧就駕駛呢個電單車嘅時候咧就出咗意外，咁就過咗身。咁所以佢就解釋翻點解當初就會嗌停我啊，跟住卡啦嗰啲嘢啦，跟住就話其實係因為可能係因為我似佢阿哥，佢用嘅嗰個字係nostalgic， 咁就即係好懷舊嘅嗰種感覺，好思鄉嘅嗰種感覺。自從喺嗰晚喺酒吧去同我吐完心事之後咧，我就突然之間咧覺得自己喺呢個朝聖之路嘅路上咧多咗個細路咁樣。咁我哋尋日到咗之後咧，就喺 Albergue 嗰度啦，就煮咗啲簡單嘅嘢食。咁佢就煮咗一個豬肉咖喱。Yesterday you cooked curry。對，我做了咖喱。然後咧我就整咗個蛋炒飯啦，跟住份量好大同埋唔係淨係煮俾我哋兩個啦，仲有另外2個一個係法國，另一個係講法語，但係佢講咗一個地區，我又係唔係好知邊度嚟嘅。總之2個都係講法文嘅，咁就總之就4個人一齊食飯咁樣啦，跟住然後整得好大煲，所以食唔晒，所以我哋今朝咧都係喺度食呢個咖喱嘅，係啦。多啊！什麼？多呀，路長。謝謝。歩き始めて彼と出会いました。彼の名前はオム。彼は僕の6つ上の先輩です。6つって意外と離れてないかなと思うんですけど、意外と離れてるのかなと思う瞬間もあります。どんな時かっていうと、彼はとても自分の意志を強く持っています。自分で何か変えたいと思ったらしっかり貫いて行動することができているんです。僕にはそれができていません。僕はこの人生で特に挑戦することのない人生でした。だから僕は何か挑戦をしたいと思いました。と同時に自分の弱さを淘汰できるんじゃないかとも思いました。長い距離を歩いて自分の弱さをしっかり顧みて今の自分を変えたいと思いました。今まで僕ははいばっかり言っていていいえということができていませんでした。頼まれたものは大体全部やるし、友達が来たら拒むこともできませんでした。でもこの旅を通じて日本人としての弱い自分を少し払拭できているんじゃないかと思います。これが自分で選択した結果って思うとなかなか感慨深いです。こうやって自分を変えていって
サンティアゴに着く頃にはきっと自分が自分を一番尊重してあげられる存在になってるんじゃないかと期待しています。彼は今日風邪気味。 What did you say? You look have a little cold. Yes. I think I caught a cold last night. 尋日可能係睇呢個日落嘅時候咧，就冷親啊，所以就即係個人係好散啦，骨痛啦，即係本身隻腳啊都痛啊，啲阿基里斯嗰啲位。今日嚟到第18日，尋晚咧就行到去 Moratinos， 咁距離下一個嘅大城市咧 Leon 咧就好似60零公里左右。咁今日嘅其中一個 checkpoint 咧就係 Sahagún， 咁佢就係領取呢一個半程證書嘅地方。咁話說咧呢幾日咧都聽到一啲唔同嘅消息啦，就係沿途咧有啲唔同嘅人係受傷啦，例如一個台灣嘅朋友佢尋日受傷，咁佢就搭咗車去Leon 嗰度咧去休息一下。咁仲有另一個香港嘅女仔咧，就喺呢條路上面冇見過嘅，佢喺我嘅後邊啦。咁但係咧佢就喺前日嘅時候咧，因為佢踩單車，咁所以佢好不幸地係發生咗意外啦。咁然之後就入咗醫院，亂咗好似10幾針，咁佢就被逼咧就係喺 Burgos 嗰度啦，就離開呢一條 Camino 嘅路上。嚟到呢一個階段，大家差唔多去到一半嘅路程呢，咁就會開始見到越嚟越多嘅傷患啦，亦都係有好多人係被逼中途退出嘅。卡咩卡咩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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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卡咩卡咩飄。Oh, look at this. 尋日講到咧，即係阿基里斯嗰嚿肌肉咧，就係行完呢2日之後有少少嘅酸痛，就未去到行唔到嘅程度，咁但係就好緊咁樣啦。跟住尋日Toa 幫我睇過，因為 Toa 咧佢係以前做醫院啦，跟住有做過啲物理治療嗰啲嘅。咁佢幫我睇過之後咧，咁啊幫我做一啲復原嘅即係按摩啦，其實係啦。咁然後去睇咗我嘅行路嘅姿勢咧，研究咗一輪之後咧，就發覺其實我一路都將個重心咧就可能係稍為傾後咗少少。咁所以我就變咗用緊我隻腳嘅後邊嘅肌肉多過前邊嘅肌肉。咁所以咧我痛嘅位咧就喺腳踭嗰個位，而唔係可能係膝頭哥嗰啲位。咁所以佢就建議係可能我行路嘅時候咧，就將翻個重心咧就擺翻稍為傾前翻少少，咁就可能會好啲。即係對於 Toa 嚟講咧，即係其實同佢傾偈嘅時候啦，就發覺其實佢係好想去改變自己，即係佢見到自己某啲弊處，一啲冇咁好嘅位。咁呢啲嘅嘢咧，可能係嚟自於原生家庭對佢嘅影響啦，日本呢個社會嘅文化對佢嘅影響啦，係睇得出佢好努力，係想去改變一啲嘅事情。咁但係咧，有時候咧就真係唔係咁容易嘅。即係你本身要察覺到呢啲嘅問題咧，其實
已經要花好大力氣。Leon， 我得嘅。同埋有時候好多嘅呢啲影響係已經內在化咗，已經去咗個潛意識裏邊，即係你自己都冇可能咁容易去察覺到，所以你純粹要對嗰樣嘢係有認知咧，已經要花好大力氣。即係你對嗰樣嘢，你要首先意識到佢，你有所認知，你先至能夠談論佢。當你能夠談論佢嘅時候，你先有機會去改變佢，或者唔一定要改變啦，即係可能係需要學習同佢共處。但無論如何，你點樣去一步一步去行到去嗰個位置呢？我諗呢樣嘢對於每一個人嚟講都係屬於佢自己嘅課題。今日係萬聖節，我都唔知而家嚟到第幾日啦。總而言之呢，就係喺Leon呢度呢，就留咗3日2夜，即係比原先嘅計劃呢係多咗1日。咁就因為想喺呢個大城市嗰度呢去過呢一個萬聖節。之前都講到啦，其實有好多嘅有啲嘅朋友呢，其實可能一早到咗Leon，可能係搭咗巴士啊，或者之前識嘅嗰對以色列嘅父子啦，佢就 skip 咗某一段，然之後呢，其實已經一早完成咗個朝聖之路啦。咁所以呢，我嚟到Leon嘅時候呢，佢就同我推薦咗啲餐廳啊各類嘅嘢。基本上呢，呢3日2夜呢，就係做一個超級遊客，然之後到處去食好嘢啊，周圍行啊，睇博物館啊，大教堂啊。其實做遊客都幾開心嘅，係。尋晚呢個萬聖節呢，我哋就玩到呢，即係差唔多凌晨5點鐘。咁最後呢，仲同咗一班18歲嘅僆仔呢，喺呢個里昂嘅街上邊遊蕩啊！真係好攰啊！今日係完全組織力係0啦，講嘢冇中氣，頭昏腦脹嘅狀態。話說尋晚臨瞓之前呢，喺床上邊 loop 到 Green Day 嗰首 21 Guns， 無啦啦俾佢其中一句歌詞 hit 中咗。嗰句就係 Your faith walks on broken glass， 你嘅信念係喺破碎嘅玻璃上面行走。哇！呢句嘢幾有詩意啊！即係有時候喺呢個世界上面有好多嘅事情，應該要點做呢？應該要相信啲乜嘢呢？有啲乜嘢嘅信念甚至乎信仰係要留守，係要去繼續相信嘅呢？又有啲乜嘢係要隨住時代而放下？因為驟眼望落去，呢兩樣嘢好似有啲衝突咁樣。可能有啲嘢以前好相信嘅一啲嘢，你今時今日因為一啲現實嘅考慮，其實你冇辦法好完完全全黑白分明地去做，你只可以繼續喺心底裏相信嗰啲嘅事情，但係喺現實嘅世界，你仍然係要跟隨住嗰個洪流嘅流向，即係無論點都好，你都係喺呢條河流裏邊，你仍然係隨住河水漂流。
所以人就好似只可以跟住呢個洪流而流走，然後你身處嘅時代，你所處嘅環境，甚至你嘅出身、家庭背景，呢啲嘢一早已經決定咗你嘅價值觀。咁其實有啲乜嘢係我哋嘅自由意志，有啲乜嘢係我哋嘅選擇。最近讀咗王璞嘅回憶錄《故城故事》，作為文革下被遺留落嚟嘅知青一代，佢喺書嘅最嬲尾咁樣寫：我依家知道我點解唔肯放棄，因為我想證明自己並非低人一等，即使被佢哋壓到塵埃裏面，我都要爬起嚟，抬起頭，活下去，做自己一直想做嘅事。或者呢個就係奮力活下去嘅理由。即使現實使人疲憊不堪，時不與我，但每個人都要揾到自己活下去嘅理由。有人話自由就係自我嘅理由，而我努力活着嘅理由，唔係都係為咗做自己一路想做嘅事咩？為咗呢樣嘢，就算喺最壞嘅時代，都要一直活下去，直到嗰日到來為止。啱啱咧經過咗一個好有趣嘅地方啦，咁通常咧佢哋會叫呢啲地方咧做 Pilgrim Oasis， 即係俾朝聖者嘅綠洲。咁佢就距離嗰個上一個灘咧大概6公里左右啦。然後咧呢度咧就有食物有飲品，咁然之後咧就自行捐贈嘅。咁我就掉低咗身上邊嘅一啲散紙啦。咁我就食咗2隻蕉啦，同埋1隻蛋。咁最正嘅咧，仲有一隻好得意嘅邊境牧羊犬，咁同埋亦都有貓啦，可以玩。咁有好多其他嘅朝聖者咧，都留咗喺度去攤頭下，有人喺度彈吉他啊咁樣。咁所以成個氣氛咧係好正嘅。咁我同 Tora 咧就喺嗰度坐咗大概半個鐘左右啦。咁其實係可以坐耐啲嘅，不過我哋今日要去嘅地方咧就唔係下個城市，而係下個城市，咁所以要行多幾公里嘅路咯。但係我諗如果我一個人行嘅話咧，我可能真係會喺度坐1-2個鐘頭都未定。咁係一個好舒服嘅地方。咁就係多得呢啲嘅地方咧，令到朝聖嘅呢段路咧多咗好多嘅趣味，同埋真係好有愛。3月の風に思いを乗せて、桜のつぼみは春へと続きます。羊雲 is Sleep Cloud, and that song said Sleep Cloud is really quiet, but they are really moving slowly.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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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It is really good song. I like it. Yeah. But you cannot sing it. Say goodbye. Bye. 今日係第25日，咁咧剛才咧就同 Tora 就分道揚鑣啦。咁其實咧本身咧喺Leon之後咧都講好咗咧會大家分開行啦。一嚟其實大家路程唔係好同嘅，即係因為佢後生咧，佢可以行快好多。咁但係咧對我嚟講，其實依家其實30已經係即係比較極限，行多過30咧就可能會有受傷啊、腳痛啊、膝頭哥痛啊、阿基里斯痛啊、周圍都痛嘅一啲風險。
咁所以大家路程唔同嘅時候呢，咁我都建議佢其實唔使等我。咁同埋我覺得即係兩個人一齊行有個旅伴係一件好好嘅事。咁但係對於我嚟講，行今次嘅朝聖之路好緊要嘅其中嘅一點係佢係一種嘅自我對話啦，同埋我係帶住好多我自身嘅一啲問題嚟到呢條路上面，需要去思考去釐清嘅。咁所以過去10日同拖下行呢係開心嘅，呢個收穫對我嚟講係一個 extra 嘅收穫。希望到時喺終點嘅時候呢，會再見到佢啦。咁今日咧就從呢個朝聖之路嘅最高點嗰度出發，就係方西巴當。喺方西巴當行大概2公里左右咧，就會見到一個好象徵性嘅一個地標啦。咁就係一個十字架嚟嘅。咁然後喺呢個地方咧，咁啊傳統上咧，大家咧就會喺自己嚟嘅地方啦，打一嚿石頭啦，然後寫低一啲咧自己想放低嘅嘢。原本行呢條朝聖之路之前咧，都知道係有呢個地標啦，然後大家係會透過呢個行為去象徵自己喺呢條路上邊放低一啲自己唔想要嘅嘢。即係我都花咗好一段嘅時間喺度諗，到底我想放低嘅係乜嘢呢？咁最後我就寫咗執着2個字。我諗呢個係好多問題，好多負面情緒嘅源頭。我覺得嗰種執着就係我對於好多事情有一個期望，或者我覺得呢啲嘢係應該要係咁樣，而當嗰個期望達唔到嘅時候呢，我就會唔單止係感到失望，而係嗰種失望會醖釀成一種負面嘅情緒，一種憎恨喺裏邊。而嗰種憎恨係會蔓延出去嘅，而我唔係話憎恨係一種唔好嘅情緒。我覺得對於某一啲嘅事嚟講係好難唔去有憎恨或者其他一啲嘅負面情緒，例如憤怒咁樣。咁但係嗰樣嘢我諗就係係有啲嘢可能係放唔低，或者唔明點解呢個世界要咁樣。但係我憎恨 A 唔代表我要憎恨埋 B、憎恨埋 C， 不停咁樣蔓延落去啊嘛。呢種負面情緒嘅蔓延其實係好可怕嘅。咁今日咧由方西巴當開始咧，就上到去十字架之後咧，就大概係一直都係走下坡路嘅，咁都真係幾斜下嘅。咁甚至乎有2個朋友咧，就行完一段嘅斜路之後咧，就膝蓋開始出現一啲嘅痛楚，咁所以就決定搭的士去Ponferrada 嗰度。咁所以尤其是落坡啦，膝蓋係好容易受傷嘅。咁唯有真係唔好行得太快啦。今日咧係冇記錯係第27日啊！咁今日咧係橫風橫雨嘅一日，本身係計劃咗咧係諗住行多啲嘅，就諗住係行34公里。咁但係呢一個嘅天氣底下咧，就好似唔係一個最合適嘅天氣去做呢件事。行咗10公里左右咧，個雨勢咧就終於叫做細翻少少。頭先係勁大雨，仲要喺我面前啊，有幾度嘅閃電咧係閃過。咁暫時呢個狀況咧就睇落咧就可以繼續行落去。話說咧，除咗 Toa 之外咧，咁有另一 group 嘅亞洲人咧，就係我相處得
即係最頻密㗎啦。咁然後尋晚就同佢哋食咗一餐飯，然之後就佢都知道我今日呢就將會大踏步向前走啦。咁其實斷斷續續喺唔同嘅晚上呢，我哋都開過好多次嘅心事台嘅。咁我今朝開始咗行之後呢，我望翻手機呢，就發現有個女仔呢就同我講話，可唔可以陪佢行多一段路咁樣？奈何呢，喺我睇到 message 嘅時候呢，我已經出發咗啦。即係其實佢之前都有問過我，點解一定要趕路呢？即係點解唔跟住個官方嘅行程去行呢？佢有講話對佢自己嚟講，行呢次 Camino 最大嘅收穫就係遇到我哋呢一班人，一班肯去聆聽佢嘅故事，肯夜晚嘅時候大家圍埋去傾心事嘅一班人。咁佢就好想呢件事可以繼續延續落去。但係我就同佢講話，即係同大家相處係好開心嘅。就正如我之前同 Toa 一樣，都係好開心。咁但係我諗每個嚟 Camino 嘅人都係帶住自己嘅命題嚟到呢條路上邊。有啲嘢係需要獨自去上路，去尋找答案，而大家本身有緣分可以成為到朋友，固然之係非常之好，但係我離去唔代表我唔珍惜呢段友誼，而係即係我有需要去走自己嘅路。即係依家呢個天又開始落翻雨啦。即係正常嚟講呢，我就應該要喺塔勒巴爹路嗰度呢揾間庇護所呢，就住落嚟。咁就今日就休息嘅。但係就唔知點解，我就想繼續行啦。一嚟係個身體嘅狀況好似幾好。如果咁樣計呢，行埋嚟緊嗰7公里呢，就會今日總共行咗40㗎啦。我唔知道自己聽朝呢會唔會後悔啦，即係會唔會好似上一次行40去 Logroño 嘅時候咁樣呢，隻腳就好鬼死痛。即係因為嗰次去 Logroño可能仲係第1個禮拜、第2個禮拜，而依家對腳係行咗20幾日嘅時候呢，佢可能已經進化咗，可能已經可以適應去行更多嘅路程。即係我哋之前都講過一樣嘢，就係大家都喺度思考到底朝聖之路係一樣乜嘢嘅事情。然後佢呢，佢就話佢感受唔到朝聖之路有乜嘢意義，因為佢帶住一堆問題嚟到 Camino， 但係佢得唔到答案。即係當然到最後可能Camino 其實真係可能解決唔到任何嘅問題，即係你行完啦，朝聖之路啦，翻返去現實世界，其實所有嘅事都只會係一模一樣。你舊時擁有嘅問題仍然會存在，以前令到你痛苦嘅嘢，佢仍然會令到你痛苦。咁但係咁樣係咪就代表 Camino 冇意義呢？尋晚阿韓國佬阿 Hogu 就問我一個問題，就話我呢幾年喺裏邊有冇得到啲乜嘢嘅改變呢？跟住我就同佢講話，其實我真係答唔到呢個問題喎。又或者用呢一個時間點嚟講，其實我係唔會知道。咁但係我相信有啲嘢可能係改變咗，可能係成長咗。只不過呢一刻我唔能夠好清楚地用言語去表述出嚟。而我覺得 Camino 其實可能都係一樣，就係
行完之後到底有啲咩咁大不了呢？其實可能真係冇。但係當你做過呢件事，當你走過嘅每一步，其實佢都係會創造咗佢嘅痕跡。但係佢代表啲乜嘢呢？其實係可能要好耐、好耐、好耐以後先至知道。我諗起嗰個假想嘅開關實驗，如果一撳落去就可以瞬間快轉到出獄嘅日子，我好可能會忍唔住撳落去。但係咁樣過去3年就只係空白一片。一旦撳咗嗰個掣，我就等同於主動放棄生命之中最珍貴嘅事。嗰樣嘢就係活着嘅經歷。如果活着真係有佢嘅意義，咁就係我哋每分每刻實實在在活着嘅經驗。呢種經驗無法重複，亦不可取替。身同感受嘅真實經歷同單純嘅知道，兩者嘅分別可以話係差天共地。如果我就咁樣遁入未來，就算記憶依舊存留，但係冇真實經歷過，我可唔可以算係真係知道？想必其影響都會喺我生命之中形塑出截然不同嘅路徑。既然如此，我應該將生命嘅每一日都細微品嘗，就算係痛苦嘅日子，都要緊握於手裏。前方尚餘160公里，咁去到呢個點呢，我哋就正式呢由呢個 Leon 呢個區呢，就正式踏入 Galicia 啦。咁亦都係咧喺呢個 Camino 嘅路上呢，最後嘅一個 region 啊。咁今日係第28日啦，Santiago 嘅距離咧，其實得返130零嘅啫。咁所以如果用35公里作為例子嘅話咧，咁其實4日內就會去到呢個 Santiago 噶啦。喺一開頭行呢個朝聖之路嘅時候咧，我覺得咧成件事咧就好似用打機嚟做比喻啦，就有條生命值，然之後咧喺我行路嘅過程咧，佢就會不斷咁扣減，因為會出現一啲嘅小痛楚啊、勞損啊，對腳會越嚟越痛、越嚟越攰。但係咧同時間咧好得意喎，嗰件事就係我依家連續行咗大概差唔多1個月，我係 feel 到自己勁咗嘅，即係用翻遊戲嗰個比喻就係的而且確你條生命值咧係不斷扣減緊，咁但係你同時間你會升呢嘅喎。然後當你升呢嘅時候呢，你條生命值又加翻少少，然後你嘅耐力又勁咗，所以我開始體驗到，點解有啲我喺路上邊認識嘅人呢，佢哋可以行咗幾個月，甚至乎半年、1年。依家呢時間係11點半到，咁我就抵達咗呢 Sella 啦。如果你係淨係行100公里嘅話呢，就係由 Sella 呢度開始嘅。咁其實咧，你由 Sella 呢度開始行咧，你都可以攞到咧證書嘅，仲要係同一張嘅證書。之前有啲嘅朝聖者咧都有同我講過咧，係呢段路可能會好多人啦，同埋好商業化，咁啲嘢可能選擇多咗，但係貴咗啦。咁所以應該幾有趣嘅，即係有2班唔同嘅人喺呢度開始匯合埋一齊，所以一邊咧就係行咗700公里嘅人，咁另一邊咧就係啱啱開始嘅人。不過諗翻起我自己3年前行麥理浩徑咧，其實都好唔容易嘅。咁嗰次咧，其實都行到死下，行咗4日3夜。
啱啱咧就行過咗呢個100公里嘅座標，咁咧今日咧就已經行咗30公里嘅啦。個心情係幾開心嘅，好似有個象徵嘅意義啦，即係就嚟行到去最尾。Hola, buenos días. ¿Ah? No español, hablo un poco, pero mi español es malo. Vamos a sacar una foto de la perrita. Ah, no problema. Y se la mandó un amigo mío. Sí. 1, 2, 3. Patata. Una más. 1, 2, 3. Ok, perfecto. Vale, no la enviamos. Ahora me la envíes. Para enviar ahora a un amigo. Enviar a un amigo, ¿la? ¿Enviada? Sí, enviar. Pasar. Oh, send to me? No. A un otro. Otro. No, otro amigo. Otro amigo. No, para ahí? No, espera. Ok. Espera, no, está. 雖然話學咗成2年啦，西班牙文啦，但係俾大家聽見咧，我西班牙文嘅水平咧大概就係咁嘅咋，即係我淨係可以講 Hello how are you， 之後下一句咧就係你講慢啲我聽唔明嘅，又或者我啲西班牙文好渣，即係用嚟喺餐廳點菜咧就還好嘅，咁但係同當地人去對話咧就非常之難，因為佢哋都講得非常之快。頭先過咗呢個100公里嘅座標之後咧，咁今日就行咗30幾公里啦。咁喺我眼前嘅路咧就仲有6至7公里，就會去到一個叫做 Porto Marine 嘅地方嗰度。今晚咧就會喺嗰度住落嚟啦。其實過去呢幾日咧都行咗好多啊，即係首先開始落雨嗰日啦，行咗40，跟住34，尋日又行40，咁所以突然之間咧就變到距離終點Santiago咧就得返3日嘅時間。咁其實連續3日行咗超過30幾之後咧，咁其實即係你話大痛嗰啲就冇嘅，咁但係好攰嘅，即係尤其是尋日啦，行到差唔多5點半先至到庇護所咧，其實即係你沖得涼、食完飯、搞掂晒所有嘢，其實都9點半10點。咁今日咧，無啦啦行下嘅時候咧，左腳嘅膝頭哥咧，突然之間開始出現一啲嘅痛楚，跟住係完全冇徵兆嘅，跟住越行越痛，跟住嗰時就行咗可能大概10幾公里咁上下啦，咁仲有一半嘅路程要行，咁就唯有硬住頭皮行埋落去，但係個膝頭哥越嚟越痛，而呢一個痛楚出現之前係
係冇任何徵兆嘅，即係佢唔係由一啲好細嘅痛楚開始，佢突然之間一嚟，然後嗰下就痛啦。而我冇諗過會係我嘅左腳嘅膝頭哥出現呢個情況咯。即係我記得我3年前拍麥理浩徑嗰條片嘅時候，係我嘅右腳出現狀況先，因為我自己比較強嗰隻腳咧就係左腳，右腳係我弱嗰隻腳嚟嘅。咁所以如果你要我估嘅話，即係如果邊隻腳會出現問題先，咁其實一定係隻右腳先嘅。但係我冇諗過竟然係隻左腳。即係當然我大概知點解嘅，因為大半年前我踢波嘅時候咧，就有一球波好搞笑嘅，就係我勁抽埋去啦，即係禁區位咁上下勁抽埋去，跟住球波係入咗嘅。但係一入咗嗰下咧，我一射完嗰下咧，膝頭哥嗰個位就勁痛，跟住就係唔知有啲咩撕裂咗咁樣啦。跟住嗰下係成個人揼咗落地下，起唔翻身。咁所以我知道我膝頭哥咧係有少少問題嘅。但係我冇諗過會喺呢個時候出現咯，仲要今日係行得唔多嘅喎，即係我知道過去嗰3日我行咗好多路，但係好恐怖嘅一樣嘢，因為尋日行嘅時候其實我仲覺得自己可以繼續行落去，即係對腳係個狀態，可能行緊路嘅時候自己唔知，即係可能係嗰個腎上腺素上升嘅關係。行嗰時係覺得自己好輕鬆啫，我仲行到喎。跟住然後去到今日啦，咧原本打算行少啲嘅原因唔係因為膝頭哥出現問題，而係個腳底，隻右腳嘅腳底咧有少少水泡，咁所以我就諗住俾佢唞一唞，今日淨係行24。跟住點知行下嘅時候咧，竟然係個左腳嘅膝頭哥出現問題。咁 anyway 依家唔出現問題都出現咗啦。咁我希望即係大家見到我今日咧就 book 咗間 private room，因為我就係想多少少嘅休息啦。依家時間其實尚早嘅，依家係中午嘅2點鐘，咁所以我有好多時間去休息下，我應該會買啲冰翻嚟啦，敷下個膝頭哥啦，然後再盡力去做多啲嘅伸展。即係原本仲喺度講緊話，諗住聽日行47，我真係唔知。即係我希望呢個痛楚係頭一晚可以解決到啦。Oh my god！ 頭痛啊！啱先咧就食咗啲止痛藥，依家就等緊佢發揮效用。咁但係基本上依家每一步咧都係好疼痛嘅。然後依幾日咧，如果個情況冇好轉嘅話咧，我都係預備好拍藥解決㗎啦。即係雖然食止痛藥唔係一個好嘅方法，咁但係依家都只不過係得返幾日，咁所以只要唔好再出現啲咩大嘅問題咧，應該可以撐得過去嘅。即係依家咧行咗3個鐘頭度咧，都只係行咗唔夠11公里。咁同我之前咧健康嘅時候咧係差好遠嘅。即係早2日我係行緊可能每小時5公里，即係依家因為行緊一個咁慢嘅速度嘅時候咧，係不停咁俾人超過，但係冇辦法，即係依家就係要誇張啲講，就算要跪啊，都要跪完呢一段路。而依家個狀態咧，就其實係個膝頭哥係好脆弱嘅，即係我自己 feel 到咧，即係間中可能會有一步咧，感覺唔係好穩陣咁樣。咁所以我依家一定要用行山杖去扶穩自己啦。
依家個天咧又開始落起雨嚟啦。咁今日咧係行28公里左右啦，咁啊仲有6公里未行。好難同大家講咧，今日到底係對於我嚟講係幾咁痛苦。我諗其實聽日都係喺呢一種狀態之下去行㗎啦，甚至乎其實行唔行到都成一個問題。最壞嘅情況就係聽日直接唔好行，然後俾自己唞多一日。但係其實我真係好想後日就去到 Santiago。經過咗尋日好痛咁樣行完30公里之後呢，我今日想俾一個任務自己，就係即係雖然隻腳好痛，即係雖然係陰天微雨，但我都想自己呢盡量去享受最後嘅呢38公里路。呢個係我俾自己嘅一個任務。因為我唔想淨係好辛苦啊咁樣去完成最後嘅路。我想我以後回憶起呢一段路嘅時候，關於最後呢一段唔單止係好痛啊，而係有啲乜嘢景色，有啲乜嘢遇到嘅人都盡量去記低，放喺心入邊。Saw the wind shake through the trees like it was bringing us to our knees. Watched the clouds roll overhead like a blanket on an unmade bed. The birds were singing out of tune beneath the pale and fading moon. It makes you feel so small. It makes you feel so small. But oh, what a time to be here, to hold the things you hold so dear, to feel the rain, to feel the sun before the race is finally run. Yeah, take a look, take it in, feel the sunlight on your skin.今日嚟到第33日，亦都係最後一日。咁喺最後呢一個朝頭早呢，我就凌晨4點鐘起咗身啦。之後冇耐之後呢，就出發啦。希望呢可以趕喺呢人潮之前呢抵達呢個聖地牙哥嘅大教堂啦。然後自己一個人坐喺個廣場嗰度去諗下呢一段嘅歷程。最後4公里開始天光啦，然後已經見到城市嘅燈光，哇！真係辣屎啊！It's the prettiest thing I've ever seen. It's the prettiest thing I've ever seen.
喺抵達咗 Santiago 之後呢，咁原本呢係真係諗住繼續行埋落去 Finisterre 同埋 Murcia 嗰度嘅，咁但係隻腳呢就真係好痛，即係我膝頭哥呢一個狀況係唔容許我再去行多100公里，即係有機會會惡化啦，會好危險，所以到最後呢都係決定唔好勉強行落去。咁所以我喺 Santiago 呢就休息咗2日之後呢，就等埋其他人到呢，就一齊坐巴士去到 Finisterre 嗰度。行咗779公里去到 Santiago， 用咗1個月嘅時間。其實呢一刻我都唔係好撈到底自己心底入邊有啲咩嘅感受。即係我發現自己可能係有好一段時間都可能係忽略咗自己嘅情緒，或者喺過去一啲艱難嘅日子入邊呢，就盡量係將自己嘅一啲情緒去壓制住。即係例如我喺其實過去幾年呢，我都係冇喊過啦。即係可能係有少少眼濕濕嘅，但係冇試過一種係肥哩肥嚟咁樣喊。咁所以咧喺我嚟 Camino 之前咧，我諗過咧會唔會我抵達咗終點之後咧就會釋放到一啲嘅情緒出嚟咧？但係其實又唔會嘅喎，即係唔係好似拍戲咁樣嘅喎。即係抵達嗰下其實只係望住個大教堂，就係咁咯，就係到咗啦。有冇話好感動呢？又冇嘅喎。然之後我就喺度諗，其實喺嗰一刻我係應該要有啲咩嘅情緒嘅呢？即係我應該要開心啊、感動啊，我應該要笑啊、要喊啊，定係應該要點樣呢？跟住我發覺，可能我喺呢一個 Camino 嘅路上嘅其中一個好大意義就係想揾翻一啲嘅情緒翻嚟咯。尋晚呢 Toa 講咗一句説話呢，我係好深刻嘅。我哋夜晚就走咗出去大教堂嗰度啦，就終於冇落雨啦。咁然後我哋可以好安靜地坐喺一個冇乜人嘅廣場嗰度，望住個大教堂。我哋好安靜地坐咗喺嗰度，大概半個鐘9個字。然之後呢，我就問佢：你覺得你自己之後會唔會掛住呢一度？然後我哋講起喺 Leon 嘅嗰個大教堂，其實只不過係2個禮拜之前嘅事，其實已經唔係好記得嗰個模樣係點樣。咁所以對於我哋眼前嘅大教堂，其實可能好快我哋都會淡忘咗嗰一個嘅印象，嗰一個嘅畫面。咁但係 Toa 就話啦，即係好似 Leon 個大教堂咁樣，好快嗰個印象係會淡化，咁但係嗰個情緒會留低。佢講嗰句説話就係 I never forget my emotions。即係其實人嘅記憶比我哋想象之中係更加金魚嘅，即係我哋嘅記憶力係冇我哋想象之中咁好啦。好多嘢就算呢一刻好深刻都好呢，可能其實翻去現實嘅生活啊，有其他嘅嘢忙碌啊，有其他嘅目標啊嘅時候呢，就好多嘢都會唔記得。咁但係我都相信呢，你當刻嘅一啲嘅情緒、一啲嘅感動、失望咩都好，呢一啲嘅情緒係會留低落嚟嘅。咁呢啲嘅情緒喺個心入邊，其實已經足夠。
我沒法篡改日期，還望你見諒上路的人。我也沒法撰寫劇情，留下了缺陷，沒法變更。凝望着你抖震，只可輕輕拖你，予以安慰，難逃避記恨。不想走，不想去，但吶喊失去回音。我願你可以快樂，自由回蕩在別記殘破軀殼。沿路我願你聽到配樂，然後拍打展開的翅膀，靈魂尋路看下半章節揭幕，天際遼闊會有理想過，記住了安眠的感覺，哼唱吧，用這首歌引路再盛放。散落到遠方地平，後著破世人，歲月歸零。你怨恨愛那些事情，彷彿報已失定，還化報警。偏偏怎麼揀你，單腳配着子彈去，其實自有命。